咁呢個故事咧叫做《才高八斗》啊，就出自宋朝啊一本小説啊《昔常談》。咁就話天下才有一石，曹子建獨佔八斗，我得一斗，天下共分一斗。謝靈運曾經講過自己就去稱讚呢個曹子建啊。咁一石係咩嘢？一石就係10斗，以前嘅一個重量單位。一斗咧就等於咧10升。咁我哋都聽過升斗蟻民啊，比如微不足道咁嘅意思。咁謝靈運咧就其實呢個説話咧，佢係褒讚呢個讚揚呢一個曹子建啊，即係曹植啦，好有才華。天下嘅才能一共有10石啊。一石啊，一個11石，即係一個10斗啦。曹子建佔咗80%，然之後佢自己咧就佔咗10%咁樣嘅嚇。咁其實我哋都可以睇到咧，謝靈運嘅自視啊都係好高嘅，覺得自己好叻㗎嚇。謝靈運咧就係南朝嘅宋人。嗱，我哋記住就唔好將唐宋元明清個宋同呢個宋朝溝埋一齊嚇。呢個南朝咧就係我哋知道，即係西晉就東晉啦嚇，西晉就滅亡咗，去到東晉啦。東晉個重心就喺江南一帶嘅。咁東晉亡咗之後咧，就宋齊梁陳啊，所以就佢呢個宋朝唔同我哋習慣講嘅宋朝啊。咁謝靈運咧就寫咗好多嘅山水詩，自細好聰明。佢嘅嘢咧叫做謝玄啊，就成日同人誇耀，哇！呢個細路好叻啊，天資非凡，係我個仔生嘅咁。咁謝靈運咧就佢自己好識寫山水詩啦，佢啲後代都係好叻嘅，寫啲山水詩。佢嘅第6世嘅孫叫做蛟賢啊，係出咗家嘅，就係專門寫嗰啲禪詩啊，都係好有名嘅詩人嚟嘅。咁咧，佢咧就出身喺東晉嘅氏族，有好多田產莊園，門生都有幾百人之學生啊，老婢就無數，仲有私人嘅軍隊。謝靈運咧就享受好奢侈嘅生活啊。當時咧就有幾個大族咧就把持咗東晉嘅朝政啊。咁啊有個姓王噶啦，亦都有姓謝噶嚇。所以後尾劉禹錫有句詩啊：舊時王謝堂前燕，飛入尋常百姓家。就講到咗唐朝嘅時候咧，呢啲氏族咧就開始衰敗咁嘅意思。喺東晉同埋南朝嘅時候咧，啲富貴之家競相奢華啊。謝靈運咧就用嗰啲器物好鮮好華貴。佢咧就襲封呢一個康樂宮，逍遙快樂，大家叫佢做謝康樂。當時咧東晉南朝係點樣奢華法？有時係即係好似嗰個叫做石崇啊，有一個好出名啊，石頭個石啦，崇拜個崇。佢屋企啲珊瑚咧多到咧，求其攞一嚿出嚟，石米高嘅，啪啪啪打爛佢，一啲都唔心痛咁樣嘅。公係一個好大嘅稱號嚟嘅，一個名將。咁佢就公侯伯子男啦，但係佢其實冇咩，佢朝中咧只有嗰個虛名嘅啫。咁佢就冇係親自處理朝政嘅。喺公元424年咧，佢就遭到權臣嘅排擠，就離開咗繁華嘅京城，去到永嘉，即係而家溫州一帶。雖然溫州咧而家喺當時咧係一個蠻荒之地，但係溫州呢個地方喺中國嘅文化歷史上好重要嘅。溫州話係最接近楚國嘅語言嚟嘅，到而家都仲係啊。謝靈運呢啲富家子弟咧就覺得自己懷才不遇，個心又唔中意啦，喺永嘉咧就唔理政務啦。咁佢其實係個官嚟啊嘛，本嚟要做嘢啊嘛，不過佢就唔中意，所以咧喐親咧就
突然間就10日8日就唔做嘢，就去睇名山大川。當時咧溫州咧就有個雁蕩山啊，我哋而家都知道都仲係有嘅，係好大一座山，咁啊好多名勝嘅。咁亦都因為呢座雁蕩山咧，將溫州同其他地方隔咗出嚟，所以咧溫州嗰個古語言咧可以一路保存到而家嘅。咁溫州人到而家都係一個好特別嘅群體嚟嘅。前幾年咧就有咩溫州買樓團啊，一齊去買樓啊咁樣樣。咁後來咧，佢就話佢有病，就辭官去咗會稽，就係指而家嘅浙江嘅紹興啦嚇。呢個字咧，有啲人讀肇慶，但應該讀紹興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名咧係當時南宋嘅高宗皇帝啊，宋高宗啊，喺北宋滅咗之後，佢就去到紹興嗰度咧，就重新建立宋朝。所以佢係想咧興復翻呢一個嘅宋朝，所以應該讀興啊，唔係讀慶啊。咁呢個地方就依山傍水，起咗一座精舍啊，同人咧日日咧飲酒作樂，放蕩不羈。咁有一次喺千秋亭咧，竟然除晒衫喺度呱呱呱狂叫啊！當地太守見到佢咁失禮，梗係過嚟鬧佢啦。點知俾阿謝靈運咧鬧翻轉頭。謝靈運咧就幾有才氣嘅，佢日日喺山水之間流連咧，就寫咗好多好好嘅詩，刻畫啲自然景物咧好細緻，講求形式嘅美。每次有一首新嘅詩作傳到京都咧，大家咧就爭相抄錄流傳出去。點解爭相抄錄？因為嗰時咧就冇影印機呢啲嘢嘅，有首咁嘅詩咧就只能夠咧揾一個識得寫字嘅人幫我抄一次咁樣。謝靈運被譽為山水詩嘅創始人嚟嘅，讀佢幾首詩啊，譬如有一首《登池上流》，池塘生春草，楊柳變菱衾。有譬如過此寧夜啊，白雲抱幽石，綠條眉青蓮，寫得好清新㗎呢啲字。宋文帝即位之後咧，就好賞識佢嘅才華，就將佢召翻去京城，任命為秘書監。宋文帝就將謝靈運嘅詩作同埋書畫稱為二寶嚇，兩個寶貝，就成日叫佢咧就食飯嘅時候揾佢一齊食飯啦，討論詩文咁樣啊。所以咧人咧就唔應該叻唔切嘅嚇。謝靈運咁樣以為自己叻唔就覺得魏晉200年間冇人比得上自己啦，就話天下才一石，曹子建獨佔8斗，我得1斗，其他嘅人共分1斗，好似係讚揚呢個嘅曹子建，其實咧就話自己都係話自己好叻咁意思，因為曹子建已經唔喺度噶啦嘛，係嘛？咁曹子建唔喺度。你話你得1斗，天下人得1斗，咁即係話喺而家世界上你佔50%啦。但係宋文帝咧揾佢一齊食飯，一齊傾詩文，只不過當佢一個文學侍從啫，就唔係當佢一個官嘅，唔係話當佢一個可以做嘢嘅官嘅，所以就冇重用佢。咁過咗冇幾耐喎，謝靈運覺得自己唔受重視，就話病咗唔出遊啦。結果咧又被罷官，咁翻去會稽啦。咁當時嘅士族咧就大家都想要多啲土地嚇，即係人咧好似真係貪得無厭咁樣嘅，有嘅仲想再有咁樣。咁佢又想咧就想多啲田地，佢咧喺會稽咧就睇中咗會總湖、幽王湖兩個地方，就想將啲水放晒去變成田，就變成自己嘅。但太守就唔俾佢咁樣做，咁結果就互相爭執起嚟啦。後尾會稽太守咧就同宋文帝上書，係懷恨在心咁樣啦嚇，就告佢謀反。謝靈運咧就即刻趕翻去京師啦，
就話其實唔係啊，係太守同我咧有牙齒印啊，就表白啦。宋文帝識咗呢個鄭問咁耐，都知道佢狂放噶啦，好啦就放佢去會稽，冇可能又會生翻啲事端喎，就決定派佢去臨川，就而家江西省嘅撫州啊。撫州係一個係王安石嘅故鄉嚟㗎，好多才子嘅。但喺臨川咧，佢依然咧就係好狂放，而且咧係比喺會稽更加過分。最後咧就得罪咗官府，官府派人嚟捉佢，以謀逆罪啊，充軍廣州，最後就處死。哎呀，年近49歲，一個咁最有才華嘅詩人咧，就結束咗一生。咁所以呢個故事亦都教俾我哋知咧，人咧有才嘅就唔好嘢咧唔切咁樣，一定咧要將自己嘅才華咧就內斂一啲，係嘛？譬如好似我哋有一粒摩尼珠寶啊，有一粒珠寶放喺個盒入邊，就算出邊蒙咗塵啊，個盒啊全部蒙晒塵，嗰粒珠寶始終都係生生發光嘅。但你攞出嚟咧，閃爍爍咁樣，過咗冇幾耐咧，佢哋就會陳舊噶啦，而且咧亦都會咧令到人哋妒忌嚇。呢個就係呢個故事嘅教訓。